各位街坊，今日我哋出嚟係有啲好消息俾你聽，係神已經嚟咗世界，幫我哋可以即係赦免我哋嘅罪，就已經可以去天堂啦。如果你想去咧，你就好容易，而家可以信，而家可以祈禱信耶穌。你即係呢個世界，我呢排咧就成日諗呢個世界嘅問題啦。就其實好多好美麗嘅嘢，好多好好嘅嘢，但係有好多好黑嘅嘢啦。好黑白嘅，呢個世界係好黑白嘅，有真理有歪理，好黑白嘅，有打仗有和平，有愛有恨。咁呢啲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世界係喺一個靈界度打緊仗嘅。你哋都喺入邊啊！你哋唔係唔喺入邊啊！你哋已經入咗喺呢個打仗嘅地方啊！因為我哋嘅前輩就已經犯咗罪。咁你如果想同神再有一個關係啦，你就要靠耶穌基督赦免你嘅罪。咁因為呢個世界你有冇諗過你真係喺邊度咧？其實我哋都冇乜了解我哋喺邊度嘅。其實每樣嘢你都唔知你將來你聽日會點嘅。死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復活係咩嚟嘅咧？你一定要面對死呢個問題嘅，因為我哋人咧唔應該係死嘅。我哋應該係一路復活同神一齊嘅，但係我哋就蠢咗啊！我哋就唔跟神啊！我哋跟咗呢個世界。呢個世界咧係好多時好似好美麗，但係其實係假嘅。咁你要接受耶穌，你要睇到咧，即係呢個世界好黑，有好黑，有好多苦啊，有好多苦。你日日都見到有好多苦，但係你又好似成日都見到有好多好樂趣咁，但係其實呢個係假嘅。撒旦係你喺個夢度，撒旦想你個夢度啊。其實咧，你應該面對你呢個死嘅問題，你要面對你嘅罪會帶你去一個死亡嘅地方。咁你要同耶穌嚟咧，呢個世界救你哋每一個人。如果你接受耶穌，你信佢咧，佢就帶到你去原本我哋應該呢個世界創作嘅一個好美麗嘅地方。其實你見到你見到即係啲日落啊，好美麗好美麗嘅地方嚟嘅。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本來係我哋同神一齊喺呢個好美麗嘅地方，但係而家咧，其實係一個好黑嘅地方，有死嘅地方。咁你如果唔面對咧，你就會去地獄噶啦。咁你我希望你如果今日唔面對咧，你日日都要面對。即係你將來都要面對。咁你今日咧，你要考慮下聖經講啲乜嘢。係咁多。